呢間咧就南陽氣又好豐足啊，東北咧又厚道，咦係屬於財路嚟喎，上風上水啊！上風上水，即係我老公嗰度好發達咯。唔可以佔㗎，你叔話條契啲嘢唔可以隨便咁掂，佢唔老禮㗎。雪包咁嗱先講嘢㗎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我想請問大夫，點知你肉本來嘅？呢隻肉盤咧係我老公當鋪咧收翻嚟嘅，已經係食得斷檔啦，所以咪攞翻嚟屋企鎮宅咯。聽講係我公裏邊嘅補翻嚟㗎，個皇帝咧就賜咗俾個愛妃，個愛妃就好中意，結果食咗之後咧就攞去服裝咯。大師，唔通呢隻肉盤有咩唔好啊？呢隻肉盤咧就係夢中嘅冥氣全陰之物，係嘥好重嘅，而且咧仲係當中不分元氣沖天啊！咁樣嘅寶物咧能夠喺陽宅度擺放㗎。咁我攞去當鋪擺咪得咯。當鋪咧都屬於係陽宅，你將啲煞氣咧帶到去當鋪裏面，會有破財之災㗎。咁大師點算啊？咁嘅辦法咧係有嘅，只不過乜嘢啊？你個文仲未做㗎？嗱，我講你聽，啲煞氣咧又由西邊嚟嘅，你個窗戶咧就屬於東邊，嗱，我而家俾一個天氣你，你將佢咧擺喺窗口度，咁就可以咧將啲煞氣咧就入走㗎。好啊，唔該曬大師，咁我做嘢翻去做啦。大師，我擺佢啦。